係咪小燕姐姐？咁我有件事就想你幫我俾下啲意見咯，就係我同我個老細啊，即係一直到家下啦6年啦，都係情侶關係咁咯，而且佢有係啊，我同我老細6年啊，即係同佢6年一直都係情侶關係咁樣咯，而且佢係有家庭㗎。哦，你係同老細6年都係情侶關係啊？係。佢有家庭嘅，咁你有冇家庭啊？咁我係咁噶，其實我同我老公已經離咗婚噶啦，因為我老公咧，即係當佢我呢個老細啊，以前係我老公嘅老細嚟噶。咁因為我老公喺佢都要做嘢，成日都唔生性，好似反正就搞三搞四咁，冇呢啲生性咁，成日都喺出邊，反正就搞埋嗰啲女人咁樣咯，所以就冇做啦喺呢度咯。咁然之後咁我就而家喺我老細呢度做，因為我老公即係因為係咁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搞三搞四都小事啊，仲係後尾啦，同出邊嘅女人咧就有咗，即係話有咗細蚊仔咯。咁我講真啦，佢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佢語言識別唔到。你連返上嚟啊！呢個女仔喺唔喺度啊？喂？喂？喂？唔知係咪俾人哋封咗咧？佢無啦啦。喺唔喺度啊？喂？聽唔聽到我講嘢？你講，唔好意思吓。咁聽到啦嘛？聽到。我啱啱講到嘅就係話我老公咁樣啊。咁因為我喺我老細呢度做嘢，咁我同我老公已經就離咗婚咁樣噶。咁然之後，咁離咗婚，因為我喺我老細呢度做嘢，佢就成日都即係對我又算幾好下噶咯。佢睇到我離咗婚，因為係淨係同咗我一個女生活，咁孤苦伶仃咁兩個人，即係單親家庭，所以我老細咧就對我咧就比較照顧下咁樣噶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因為我同我個老細有時候會加班，會喺埋一齊噶嘛，係咪？咁好似佢工作，我睇到我呢個老細即係咁有能力，都仲咁努力咁工作，其實我都好欣賞佢嘅。而我喺佢嗰度做嘢，我為咗生存，為咗我女過更好嘅生活，咁咧我都好努力咁樣噶。啱啱開始，其實我哋都係互相欣賞咁㗎，就係有時候咧會一齊加班，或者係一齊出去食個飯咁樣咯，傾下偈咯。但係咧有一次就係因為係參加一個好重要嘅商務活動嘛，嗰一日咧就因為係呢個活動搞得好晏啊，咁咧老細咧就叫我搵個地方休息。所以咁我就去咗酒店，即係揾咗一個酒店，諗住大家休息一下㗎，即係我同佢喺嗰度酒店啦，諗住飲翻杯咖啡啊，即係放鬆下自己咁樣㗎。咁冇諗到我同佢你意思即係話咧，你係同個老細互相欣賞，所以你哋做咗6年嘅情人嘅係咪？對㗎。咁你有咩飲咖啡嘅？無啦啦又？咁有一日唔係話我哋搞嗰啲商務活動咯，搞商務活動嘅咧，咁即係搞得好晏嘛，搞得好晏咁，老細就叫我去休息下，搵個地方休息下，咁我咪就去搵間酒店啊休息咯。咁休息諗住同老細飲翻杯咖啡咁樣，即係放鬆下自己，放鬆下嗰種神經咁樣噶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有冇入過天華直播間嘅？冇係咪？
咁你繼續講。咁然之後，咁啊就飲嘅時候，咁啊話坐低落嚟，本嚟就飲翻咖啡，咁就喺度飲下飲下，咁我同老細傾下傾下，就咪好多嘢傾咯，就咁啊，即係話傾到即係好似嗰種感覺啊，就好似傾住嘅時候，就好似有啲曖昧啦。我同佢咁樣就咁傾起嚟啦，就好似鬼使神差咁，後尾就去開咗308咁樣開咗房咯。哦，即係話咧，你飲咖啡你都可以飲到308，傾下傾下傾出咗曖昧情分，係咪？即係當時嘅氣氛令到你哋心跳加速，然之後走咗去308。對㗎。咁牽強嘅，多謝一直等你。咁你唔知道，咁有時候我都唔知道，反正我覺得我自己特別係呢幾年咁空虛寂寞，咁而且我同我女咁生活，咁睇到呢個老細本身我又欣賞佢㗎，咁我就咪後尾就同咗佢去咗，反正唔該發生嘅都已經發生啦。咁即係你明目張膽咁做咗2+1係咪？唉，其實呢次之後啊，我就自己即係提醒自己，即係我又話，即係我自己咁諗啦，冇有下次啦，唔會有。其實我都知道係唔應該發生嘅呢件事，我覺得我自己係犯咗一個好嚴重、好嚴重嘅錯誤。其實我覺得我唔單止傷害咗我自己，亦都傷害咗佢嘅老細嘅家庭。我係咁諗㗎當時，咁我就話。呢件事發生之後，當冇嘢咁咯，即係唔該發生嘅已經都發生咗啦，係咪？咁當冇嘢咪當冇嘢咯，咁既然係咁樣冇嘢咪冇嘢咯，咁仲有後邊咩？點解仲會有後邊嘅？咁你唔知道啊，小燕姐姐，咁到後尾，自從呢件事之後咧，咁我覺得老細對我就好似已經即係特別好啦咁咯，咁好似有時候我覺得啊，哪怕係佢一個眼神。其實我覺得我自己都好難受，其實我自己好努力咁克制我自己，冇有呢種感覺㗎。但係我真係做唔到，我自己即係好似見到佢，就好似見到乜嘢咁樣，心裏邊即係話心跳都加速咁樣㗎。哦，即係自從嗰次之後，你就對佢成日心跳加速。即係睇到佢，好似佢就係瞟下我，哪怕一個眼神咁瞄一瞄。或者係一個小小嘅動作，我心裏邊都好緊張。即係感覺咧，應該係呢種感覺咧，已經係入咗心噶啦。你中意咗人哋，或者係咯，阿小燕姐姐。唔好講話或者係啦。當你咧同佢有嗰啲肉身關係嘅時候咧，你可能咧，我唔知你為情定係為乜嘢啦。你咁樣講咧，你肯定係有情嘅對呢個男人。係嘅，因為佢啦，不論你係工作啊，各方面啦，佢都能夠幫到我，而且有時候即係你都知道我個女啊，仲咁細幾歲啫，咁好似有時候我細蚊仔啊，有時有啲發燒啊，或者去家號啊，咁佢都幫我，佢都揸車去送去，所以我對佢又有感激之心，又有嗰啲即係話欣賞佢嗰啲感覺咯，反正就各方各面我都有。咁然之後你知唔知道，即係當呢件事發生咗1個月之後咧，咁有一次咧，就我哋一齊出差嘅。咁出差嘅時候啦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去到嗰間酒店嘅時候，其實我就又對佢咧，即係可以話情不自禁咁樣呢種感覺咯。咁我又同咗佢，即係反正我就去黐埋佢咁樣咯。就呢種感覺，哎呀，好似〜因為我已經都好耐未有同過異性乜嘢，而且我又好欣賞個男人，所以我就黐埋佢咁樣咯。即係你由始至終都係你自己一廂情願，自己主動，自己去揾呢個男人，黐埋呢個男人，準備跟住呢個男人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當時就係諗住係有一日過一日咁樣噶。咁冇諗到其實我對佢嘅感覺就越嚟越深咁樣啦。咁其實我係唔想破壞佢嘅家庭㗎，我只係想維持咁樣嘅關係咁樣。咁我諗住即係好似我覺得我越嚟越放唔低佢，即係我有時候我甚至唔計較佢，無論你係咩時候陪我，我都好開心咁㗎。咁
到後尾，你知唔知道啊，小婉姐姐？其實後尾我發覺我已經係情不自禁啦。我對佢呢種感覺啊，越嚟越深，越嚟越深，甚至好似我會計較到佢愛我多啲，或者係愛佢老婆多啲咁樣啦。你用乜嘢？你用咩身份去計較愛佢多啲，愛佢老婆多啲咧？要佢？其實我而家多謝明哥，哇！多謝晒明哥，多謝你禮物啦，多謝晒，好感謝你啊！阿財叔，你講啊，你有咩問題啊？阿財叔，財叔啊，財叔，你繼續講啊，姐姐，你用咩身份啊？我而家其實我唔去計較我有咩身份，即係我而家就係情不自禁，好似而家係冇辦法控制我自己咁樣嘅感情咁樣對佢啦，所以我係會諗呢啲咁嘅嘢。咁我係呢啲諗法係即係控制唔到我自己噶嘛？你話係咪？你控制唔到你自己啫，但係我哋有節制啊嘛，因為我哋而家呢個社會係法治社會嚟噶嘛。咁我哋犯咗法，我哋係咪應該要受到懲罰啊？喺未犯法之前咧，知道呢件事犯法，我哋係咪應該要控制自己，而唔係話情難自禁啊？我知道你係一個容易受傷嘅女人，但係我哋真係要情難自禁嘅喎，禁唔得住嘅受傷都係你自己，咁你係活該嘅喎，姐姐。咁你都知道啦，小婉姐姐，我經歷過我同我老公呢段感情，其實我已經我覺得我自己都好受傷啦。但係而家我又愛上呢個男人，但係呢個男人又對我好好啊，我覺得即係所以喺埋一齊，同佢喺埋一齊，我就係有嗰種又好開心嗰啲感覺。咁反正咁好嘅，你哋又暗地裏嘅，你連上嚟係想為乜嘢嘅？其實，哎呀，我有時候反正我就係諗住，反正我唔去計較佢點，反正佢有時間陪住我，我唔去計較佢係有乜嘢家庭或者係有咩都好，我只係想做佢幕後嘅女人，我就係咁諗噶。哦，咁你有冇諗住傷害？你有冇諗過會傷害人哋頭家嘅咧？我唔想傷害，我就係唔想俾佢老婆知道啊！呢啲咁嘅事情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咁你喺背後默默咁樣付出咪得咯？咁你連上嚟係因為乜嘢？係想話我抒發下情感定係點樣啊？唔係噶，小姐姐，因為而家下佢唔理我啦呀，所以我就而家下我今日連線就係因為佢已經唔理我啦。咁我點解唔理你咧？我想問下。咪就係咁咯。有一次咧，即係因為係出差咁樣，即係我哋當時啊，可以話搞完之後咧，咁佢咧就去沖涼。咁去沖涼嘅時候咧，嗰陣時啱啱佢電話響，咁佢嘅電話一響，我就攞起身啦，我就聽。咁攞起身嚟聽，我就話佢已經沖緊涼喎。我等下叫佢打翻俾你啊。其實